大家好，我哋今日會去吊手北脊，途中至少會有12個攀爬位，每一個攀爬位都有唔同嘅挑戰性㗎。我哋又會經過折岩台，最尾我哋會喺黃金壁脊嗰度落山。今日啲風景都幾靚㗎，事不宜遲，我哋一齊出發啦！大家好啊！今日我哋會去吊手北脊。首先呢，我哋喺錦英苑嗰度出發，沿住錦良角側邊嗰條小路直行，跟住轉右上樓梯，向住馬鞍山繞道嘅方向行，跟住喺馬鞍山繞道嘅底度通過，然後轉右上一條小嘅樓梯，繼續上去神韻園地，然後呢會見到一個亭，喺亭側邊有條小路咧，可以直接上。好，哥哥，我哋正式進入吊手北脊。我哋繼續去第一個攀爬位嗰度進發。最初嘅山路都係好似一般嘅山路咁，唔算太崎嶇嘅。我哋而家喺吊手北脊，應該就嚟會到眼谷迷徑㗎啦。係。好，呢度呢有個分叉位，咁我哋呢靠右手邊繼續行。到眼谷迷徑啦！好，係到眼谷迷徑。而家睇到你嘅窗度就可以睇到眼谷迷徑條路啦。好。左手邊呢就係眼谷迷徑，我哋繼續轉右行吊手北脊。好嘢，開始爬啦。OK。咁離開眼谷迷徑，行咗30步到就開始要爬啦。第一個攀爬位係相對比較輕鬆嘅，可以用呢度嚟作為一個熱身。呢個位都幾直喎。係啊，哇！爬完第一個，即刻有第二個。第二個攀爬位同第一個攀爬位嘅難度差唔多，慢慢爬上去就 OK 嘅啦。呢個位真係咁直。好，第三個攀爬位。呢個第三個攀爬位呢係比較直，同埋呢少啲扶手位嘅，所以難度比較高。我哋而家上緊呢座山吊手岩係喺馬鞍山嘅，高度呢就係588米，係屬於牛押山向西延伸嘅山脈。呢個位都幾難爬。OK， good。又到下一個咧，真係不停爬嘅。第四個攀爬位呢，比第三個容易少少，慢慢爬上去就 OK 噶啦。話咁快又去到第5個攀爬位啦，呢個呢，比第4個攀爬位會難翻少少。由於全程都係不停咁樣爬上又爬落，所以大家都要戴翻對手套。呢個就係第6個位啦。每一個位中間呢，其實相距嘅距離都唔算好遠嘅，所以可以講挑戰係一個接一個。喺上山嘅途中呢，會有2個位係向下攀爬嘅，咁呢個係其中一個啦。好，跟住有一個難啲嘅位啦。呢個係其中一個最難嘅攀爬位，因為佢冇乜扶手位，同埋佢都幾斜噶。哇，跟住呢個位又好高啊！呢個攀爬位同第7個攀爬位都係差唔多嘅，因為呢，佢都係冇乜扶手位，仲有呢個係比較高嘅，要分2段嚟爬。呢度下面有條樹根，我都同意呢一個位係一個真係比較難嘅位，真係好彩呢，有呢一條樹根幫一幫，如果唔係呢，我都好難上得到嚟嘅。呢一段呢，亦都係比較長嘅，上咗頭先嗰部分之外，仲要上埋影緊而家呢一段。第9個攀爬位唔算好難嘅一個位，慢慢上去就可以噶啦。要留意呢，吊手北脊所有輔助嘅繩呢都拆晒噶啦，所以呢，全部都要靠自己嘅能力爬上去。上完呢度呢，都未有得唞，繼續上。去到呢度有一個比較開揚嘅風景位，都幾靚嘅。跟住呢個位呢，
就落翻去。上山嘅途中呢，有2個向下爬嘅位，咁呢個就係第2個啦。好啦，係啊，有啲難。呢個位窄啲。OK， 好得，可以繼續。都未完咧，哥哥。係啊。仲有咧，繼續咧。呢個係第11個位。哥哥，你覺得呢條路點啊？呢條路難度唔夠日落石難，係，不過咧呢度多好多攀爬位，但係日落石咧得3個。起碼10個啦呢度嗬。係啊。嗯。咁呢度咧就開心少少嘅。係。好。呢個應該係上到山頂之前最後一個攀爬位啦，跟住好快就可以去到吊手岩嘅頂啦。咁咧，我哋上到一個好靚嘅山谷，咁咧差唔多去到吊手岩嘅頂啦。喺呢個位望出去啲風景都真係好靚。係咪到咧？哦耶！唉，終於到啦！哇！咁我哋用咗1個鐘頭40分鐘就上到嚟吊手岩上面啦。咁我哋就決定喺黃金碧脊落山，所以咧我哋就轉右手邊繼續直行。行唔夠50米咧，喺呢度有個路口轉落去。喺呢個位行落去咧，可以去到折顏台，一個都幾靚嘅地方。就係前面呢嚿大石，再加埋馬鞍山嘅風景，呢度都幾靚㗎。咁咧呢度咧就係折顏台啦。原本咧我哋想喺折顏台直接過去黃金碧脊，不過咧我哋揾唔到條路，所以我哋咧就原路折返。咁我哋上返嚟之後咧，就繼續向前行。我哋就喺個位咧轉入去黃金碧脊。如果想由黃金碧脊落山，一定要認住呢一嚿石。由於行嘅時候有機會俾呢嚿石遮住咧，令到你睇唔到黃金碧脊嘅入口。如果唔係咧，有機會會行咗去折顏坑嗰一邊嘅。哇！呢個位望去真係好靚。喺黃金碧脊落山呢，都有幾個高嘅攀爬位，咁要比較小心咁樣慢慢爬落去嘅。不過講難度一定冇吊手北脊嗰度咁難嘅。行到咁上下，有一個小嘅山屋，都幾特別㗎。到咗岩谷咪已經。好啦，好落到嚟岩谷已經。咁咧喺對面有一條路會繼續可以落山嘅。呢個位咧之前有山火，所以有燒過痕跡。到啦，到啦，好啦，係喎。黃金碧脊落到底就去到信義新村啦。咁沿住條村嘅路咧，慢慢行出去咧，就可以去返馬鞍山村道。到馬鞍山村道，轉右手。我哋沿住馬鞍山村道落山，入去錦英園，咁喺巴士總站離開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